我覺得應唔應該埋單呢個議題咧，其實唔係太難處理，因為都係幾應該嘅。咁啊，今日講呢個辯題嘅時候，當然我哋要講清楚應該呢個意思係啲乜嘢啦。我認為咧應該咧係有兩個層次嘅。第一就係其實呢個咧係普遍更加符合你 date 緊嘅對象嘅期望嘅。咁你想象下，就係例如當你去約會嘅時候，當然就係對對方有意思啦，而對方對你嚟講亦都係一個重要嘅人。咁點會一啲道理就係我哋明知道對方係想你咁樣嘅，你唔去 fulfill 對方嘅期望咧？咁呢樣嘢咧聽起嚟咧係好唔合理嘅。咁啊，當然有啲人會話啊，其實拍拖唔單止係兩個人之間嘅事啦，仲喺度定義緊其實社會性別男女之間嘅關係應該係點嘅。跟住咧就講到咧啊，當你一請女人食飯咧，就係好十惡不赦啊，男性想展示財力啊，諸如此類等等嘅論述。咁喺呢度咧，我想去重申一次我自己去同女性約會嘅立場，就係例如當然我嘅 default 係我會請同我一齊去 date 嘅女士去食飯啦。但係例如個女士佢真係想 prefer AA 嘅，我會做嘅係點樣？就係好簡單，我會尊重去 AA 咯。呢樣嘢顯示係啲乜嘢咧？就係當我哋去請食飯嘅時候，我哋係互相尊重大家嘅立場，而唔係一味咁去 claim to 自己嘅意見、自己嘅諗法係咁樣嘅。個重點唔係嗰件食飯應該係點，而係我哋去留意一個社會現象，呢個係性別嘅常模，跟住我哋喺性別常模嗰度咧去滿足大家嘅需要。